家好呀，我蔡神拍片，今日咧我就拍呢個抽獎機喺呢個手機版 Minecraft 入邊，方便我哋方便我哋講 Minecraft 一齊連線啊，可能喺 Minecraft 入邊玩嗰啲咩嗰啲多人玩嗰啲 PVP 嗰啲嘢啦，之後咧就要冇理由包剪咁煩㗎，咁我就喺入邊整咗上網揾到抽獎機點做，咁我就方便大家啦，喺 Minecraft 唔使咁悶之餘又有個樂趣，首先係大概咁嘅形狀，之後我而家示範一次，就推一推，整多次先。咁，不過唔緊要，我而家做多一次俾你睇啊！首先係整個好似 Minecraft 嘅盔甲咁嘅，即係頭盔咁嘅形狀，係啦，整多咗。係啦，整幾層。之後整到大約咁高度咧，就擺啲村民去，但係要啱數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啊，但係兩邊要對齊啱數嘅。之後咧，隔離又係，動物我就唔知得唔得啦，但係我通常都係擺豬人嗰啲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啦，大概咁啦。之後咁樣啦，佢哋攏埋一堆咁樣啦，之後就開始整嗰個抽獎機嘅形，1、2、3、4，咁樣整4格，大約4格到，係要3層高嘅。之後咧就擺鐵軌喺度，之後咧就咁樣啦，封住個頂，之後依度都要封嘅，即係有神秘啦，即係咁樣擺呢個，推一推，嗱，見到有隻豬人即刻出咗嚟。之後咧，如果擺多個咧，我就唔知得唔得。哦，得，係啦，擺多個。係頭先啱咧，我就唔知咩事，點解唔得。嗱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今日我嘅分享完畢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咧，就請訂閱，我仲有好多嘢未分享嘅，你哋訂閱咗包保你哋有樂趣啊！拜拜。你哋鍾意嘅話請訂閱。